大家好，Mr. Manso，今日會為大家講呢就係 SP 嘅 Mastering Math Exercise 8B Slope 嘅第28條先審題啊。In the figure, triangle ABC is an isosceles triangle with AB equals AC. B, D, and C are points on the x-axis. AD perpendicular to BC. Question A, Part 1. Write down the x-coordinate of D.既然係 isosceles triangle 等腰三角形 Mr. So 提翻呢啲特性啦，咁只要你喺中間咧拉咗個高出嚟咧，佢就自動 bisect 咗嗰個底啦，同埋 bisect 咗嗰個嘅角嘅。OK， 當然啦，我哋睇咗題目咧，我哋又要計嗰個 coordinates of D， 一陣間又要計翻 B， 咁就將呢件事擺咗度先啦。咁就 D 喺幾多樓啊？當然係0樓，因為喺 X 軸啊嘛 ，X 軸所有嘅 Y 都係0咪0樓咯。好啦，有冇人估到D 嘅 x 坐標係幾多呢？嗱，留意啊，呢個係圓垂線嚟㗎，直不甩㗎。A 係5，咁 D 係咩啊 ？D 嘅 x 坐標咪都係5咯，咁所以呢就係50嚟嘅。回答翻 Part A1啦，佢問嗰個 x coordinates of D 係幾多啊？我咪答翻咯 ，x coordinate of D 等於5咯。至於呢一個嘅coordinates of B 嘅，睇翻幅圖呢，就數都數出嚟啦。嗱，首先呢，由5行去8行咗幾多格先？當然係3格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咁而家你呢邊係3嘅話，啲節仔啊 DC 等於3嘅話呢，咁 BD 都係3噶嘛，咁你由5行翻3格啦後邊，咁呢個咪2咯，咪20咯，睇下點計俾人睇咯。首先呢，話翻俾人聽呢，呢一點呢，佢喺0樓嘅，就 Y 坐標係0，咁由於 X 坐標我哋暫時未知噶嘛，咁我哋寫住 B 零先。起手第一句話俾人聽啦，BD 就會等於 DC Properties of Isosceles Triangle。DC 幾長啊？咁 DC 呢，因為佢水平線嚟嘅，爭3格，咁啊個3點嚟呢，就係大減細，就8減5就出咗個3啦。咁而 BD 一樣呢，都係大減細，所以呢就係5減 B 嘅。OK， 大減細，你睇翻條數線你就知㗎啦。好啦，應該呢就不費吹灰之力呢，你就會計到個 B 呢就會等於2㗎啦。雖然呢，我哋數都數到個答案係20啊，但係你千祈唔好計完個 B 等於之後呢，冇寫翻嗰個 coordinate 啊 B20啊。OK， 好啦，講埋個 slope 啦。Part C 就叫你揾 slope of AB 咧，大佬你都有2點落，好難揾唔到喎。不過呢，其實我哋未計呢，就知道呢一幅呢係 uphill 定 downhill 嘅。條線係好明顯係 uphill 啦，個斜率就一定係正啊！大家一定要記住，未計已經知正負。計完之後呢，你都係計到個正2呢，咁啊答案就啱㗎啦。OK， 咁就係問題，你係咪識得將 y 距離6減0減翻呢？x 距離5減2係咪擺到樓下呢？咁啊65係咪對翻1點？20係咪對翻1點呢？係呢啲嘢嘅啫。結多一次呢條數啦。第一件事啦，我哋要知道等腰三角形嘅性質啦，我哋會bisect咗最低嗰條邊啦，由呢一個嘅高去bisect佢啦。OK， 跟住之後呢，我哋就要計翻個 slope 啦。咁再提醒你啦，你要記得 uphill、downhill、horizontal 同埋 vertical 啦。你未計就知正負0或者係 undefined嘅。多謝大家，拜拜。